大家好，又返到嚟我哋生活大小事呢條 channel 啦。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啊，按埋旁邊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就會馬上通知大家。今日我就去咗拱北口岸附近嘅，步行10分鐘左右呢，就會嚟到呢個洲際酒店啦。而我今日嘅晚餐呢，就會去酒店2樓食一間叫做月全日嘅餐廳。咁呢間餐廳係食啲咩嘅呢？佢哋就係食自助餐嘅。佢哋用餐時間就係6點鐘開始到9點半嘅。而家就講最重要嘅嘢啦。佢哋究竟係幾多錢一位呢？我就響美團度買券嘅，星期1至4呢就係328蚊嘅人民幣，星期5、6日呢就係398蚊嘅人民幣嘅。而家一齊睇睇餐廳嘅環境啦。剛才經過呢就係凍嘅海鮮區，而家我哋左手邊呢就會有一個即刻煮嘅海鮮區，一個麵檔、熟食區同埋壽司嘅。而呢個自助餐呢，佢仲會有打邊爐嘅，所以我哋前邊嘅就係打邊爐嘅食品啦。打邊爐食品嘅後邊呢，就係一個刺身區嚟嘅。而家呢個自助餐呢，其實位置都幾大嘅，啱啱旁邊就係燒烤區，前邊就係飲品區。最後就係冷盤同埋水果，呢度就有即叫即整嘅海鮮，就有4種嘅做法。現場就有4種海鮮嘅，第一種就黃腳臘，第2種就係紅衫魚，第3種就係倉魚，第4種就係呢個泥鯭嘅。而我就試咗一條煎倉魚，其實煎得都幾靚啊，效果都唔錯，佢哋做得。我哋再睇睇旁邊嗰4種嘢啊，第一種呢就係豬腳薑啦，第2種就係咖喱蘿蔔。第3個就係牛雜，而最尾呢就係咖喱魚蛋嘅。而家睇睇佢哋個貴州發酵酸湯煮啊！呢個酸湯煮呢就分咗2個味道嘅，呢一個呢就係辣嘅，另一個就唔辣嘅啫。當你揀咗要邊種湯之後呢，師傅就會加啲粉絲啦、東星斑同埋鱈魚膠落去嘅。而家我就試一試啦，呢嚿就係鱈魚膠啦，下邊嗰個東星斑，我就覺得冇咩辣味嘅，但係就係帶少少好似酸菜魚嘅感覺。而家睇睇中式湯啦，第一個呢就係佛跳牆，而另一個就係老雞湯啊。佛跳牆個樽都幾靚㗎喎，睇睇個佛跳牆有啲咩材料嘅先。嗱，首先就係有冬菇啦、鵪鶉蛋、鮑魚，而
然後仲有好似瑤柱都有嘅元貝啊。然後就到老雞湯啦，我就見到有牛頭菇啦、豬肉，有啲黨參，但係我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嚿雞咯。到咗啲凍海鮮，有青口啦、長腳蟹，然後就到扇貝，然後就大頭蝦、海螺，最後就係九節蝦。跟住而家見到呢啲呢，就係有酒嘅成分嘅，醃好咗嘅，就有大頭蝦啦、鮑魚、三點蟹同埋花螺嘅。旁邊就有一個牌寫住潮汕生醃，咁我就睇有啲咩啦。其實就係醃咗啲三文魚啊、吞拿魚呢兩種嘢咯。凍盤我就每樣攞咗啲，而家試下呢個鮑魚啊，我覺得就唔係好入味嘅咯。青口味道就唔錯，我覺得比澳門酒店新鮮咯。呢隻就係九節蝦，入口就爽口同彈牙啦。三點蟹味道又點呢？可能蟹容易入味啊，我就覺得佢偏鹹啊。喺呢度食自助餐呢，一坐低就每人會有半隻嘅龍蝦咯，就芝士焗龍蝦。龍蝦肉呢就唔怕柴嘅，都幾嫩口，我就覺得芝士麻麻地。而家就嚟到壽司區，佢呢度有個師傅呢，就會即刻整呢個火焰和牛壽司嘅。其他壽司嘅種類呢，大約就有10種。嚟到刺身區，佢哋就會有10種嘅刺身嘅。咁首先就有北寄貝啦、八爪魚、希靈魚呢就會有2種嘅。咁然後最尾就係醋青魚，下面就會有甜蝦、鯛魚、海螺片，然後吞拿魚，最後梗係三文魚啦。刺身區佢旁邊呢，仲會有啲醬料嘅壽司薑啊，然後黃蘿蔔呢類型嘅嘢，我都係每樣攞咗少少試下啦。我就攞咗啲北寄貝、海螺片、八爪魚、三文魚同埋甜蝦嘅。咁刺身都係新鮮嘅，咁點解我就冇攞吞拿魚呢？我覺得又係好多筋啊，
所以我就冇去攞吞拿魚嚟食嘅。而家又去睇睇佢哋其他熟食啊！第一個就係紅酒炆牛肉，第二個就係香煎龍脷魚柳，第三個呢就係香草時蔬。下面就會有南瓜湯，跟住就係番茄意大利粉，最後一個就係油封腿炆鷹嘴豆嘅。旁邊仲有5個砂鍋嘅，第一個就係鰻魚炒飯，第二個就係菜心啊，第三個就係臘肉，第四個呢就係生蠔炆雞，最後一個就係金湯牛蛙。又係每樣攞少少入嚟試下啦。呢個係生蠔啊，咁佢連埋個雞一齊炆嗰個，幾新鮮喎 ，OK 喎啲蠔。臘腸就唔怕好肥，其實幾香㗎喎。咁剛才就食咗個生蠔啦，咁炆啲雞呢都炆得幾好食嘅。咁至於牛蛙呢，其實就冇乜味啦，啲肉就幾彈牙嘅。鰻魚炒飯就一定要試，咁多自助餐裏邊，佢真係唔怕乾嘅喎 ，OK 喎呢個炒飯。行到過嚟麵檔啦，就有3種麵供應嘅。麵檔嘅旁邊就會有啲打邊爐嘅配料喺度嘅，咁品種就唔算話好多嘅，咁我就冇打邊爐，因為食自助餐打咩邊爐啊？咁大家中意嘅都可以攞啲返埋位打下邊爐嘅。然後就行到過嚟燒烤區啦。咁燒烤會有啲咩選擇呢？會有得香腸啦、豬肋骨啦，我記得好似係有燒雞嘅。下面仲會有啲燒豬扒、燒羊肉串、燒扇貝同埋燒生蠔嘅。都有唔同嘅醬同埋啲辣粉同埋嗰個紫鹽粉啊！燒烤前面呢，就會有一架車仔係現做經典凱撒沙律嘅。轉返後邊之後呢，都仲有5種嘅冷盤嘅。咁旁邊4個醬有咩用呢？就係隔離嗰啲一樽樽嗰啲沙律啦，佢裏邊有晒海鮮喺度嘅，俾你加啲醬之後呢，就色色啊！水果呢，就只有6種，咁大個自助餐嚟講，水果嘅數量就好似少啲咯。佢哋食材都擺得幾散嘅，咁行到呢度呢，就有啲火腿、鴨胸，然後芝士、
再旁邊就有啲巴馬火腿片配黑木瓜嘅。我哋又一齊嚟睇睇個飲品區啊！佢哋有椰青啦，咁各式各樣嘅汽水啦。旁邊就會有啤酒、白酒同埋紅酒都有供應嘅。嗱，行咗咁耐，終於都揾到餐前麵包啦，就係得呢幾個種類啦。而家呢一個呢，真係估佢唔到嘅，佢哋有朝日啤酒飲嘅，係生啤啊！最後就嚟到甜品區啦。甜品嘅數量相對嚟講呢，就係多品種嘅。仲有現場即刻整嘅芒果梳芙梨。如果大家想食呢一個呢，就要提早同啲服務員講啦，因為就要等20分鐘嘅。做出嚟賣相都唔錯㗎，白色嗰個呢，就係奶蓋嚟嘅。呢一樽呢，唔係芒果布甸喎，呢個呢係榴蓮雞蛋布甸啊，但係出奇咁好食。雪糕就有4個味道供應嘅。到最後我嗰個打邊爐都係冇點着過。今日介紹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大家鍾意嘅，就可以上美團做買餐券，咁就會平啲嘅。鍾意我哋條片嘅，記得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分享啊！多謝大家。